喂，小媛喺度睇咩書啊？今年屋企過年啊，買咗好多年貨啊，個個煮嘢都鬼死咁叻啊！我決定咧要學翻2招去 show 下我啲身材。喂，你呢啲咪叫做臨急抱佛腳咯？冇關注我哋珠江頻道咩？入邊好多節目都啱你嘅，喂，到時學翻2招啊，譬如嗰個，冇講，不如我哋一齊去考啲街坊好過。都好喎嚇。嗱，靚姐，你號稱係我哋珠江頻道嘅忠實粉絲啊！呢度5個節目咧，邊個係我哋珠江頻道王牌嘅美食節目啊？我是主角同埋全民嘆世界。第一個 A 嘅話，我猜應該係嗰啲煮嘢食啊、烹飪嘅，即係我是主角，烹飪嘅。第二個咧，全民嘆世界，我自己猜應該係嗰啲旅遊之一類，有美食都係有美食。咁越講越掂唔係咩？越講越掂咧，係半桶水粵語嚟嘅。第四個就係嗰啲媽媽們咧交流嗰啲心得經驗嘅。咁好私教會唔會啊做一做運動教埋你煮嘢食咧？冇煮嘢噶嘛？係啊，冇煮嘢嘅話，都係全民健身嘅嚟。全民健身，咁你最終確定嘅答案係邊一個咧 ？B 啊 ，A 同 B 啦。果然係我哋嘅忠實粉絲啊，可以答得出我哋嘅我是主角同埋全民嘆世界咧，係我哋珠江頻道嘅美食節目啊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亦都要送福利俾大家嘅，一齊睇下去片。中國人過年咧，無論係送禮啦或者自己用咧，一定唔少得海味嘅喎。咁咧，香港人辦年貨最中意去嘅其中一個熱門地點啊，就係呢個上環德輔道西一帶嘅海味鋪啊。當然啦，我哋挨年近晚掃年喎，我掃咗嚟呢個地方㗎啦。啊，呢度犀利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有超過成咧200幾間嘅參洋海味鋪，好多咧像老字號啊，要乜有乜啊！咁我哋買年貨一定要嚟呢度啦。係啊，我哋快啲去入邊 shopping 啊！哇，周師傅啊，呢度好犀利啊，有好多參洋海味啊，仲有好多乾貨添啊！通常咧佢攞頭啊同埋乾貨啊包心至到都係咧，一定要用水去浸泡幾日先至可以煲嘅。哇，要幾日咁嚟？係啊，例如一次過轉晒咁多㗎嘛，應該點樣保存先最新鮮咧？最好就擺喺雪櫃啦，咁啊安全好多啦。即係千祈唔好擺出邊，要擺喺雪櫃。冇錯啦。明白。哇，好開心啊！今日收穫好豐富啊！嗱，喺度祝大家咧牛年橫財就手，日日都大豐收啊！係嘛？咪住，我仲有啲嘢要買上去考啊廣州翻嚟。係喎，我哋就話專辦年貨啫，唔知廣州啲人係咪同我哋一樣咧？睇係咪知咯？嗱，今日就年30啦，我而家喺上下九，咁過年咧，梗係要買啲年貨㗎啦。不如我帶大家睇下有啲咩正嘢啊！其實我哋啲老廣州都好識嚟呢度揾地方㗎噃，因為有好多啲傳統嘅美食啦。咁啊，譬如咧就有陶陶居啦，有蓮香樓啦，有脆香啦，咁啊可以買好多材料咧，就翻去做年宵嘅。咦，話咁快就到咯喎！我哋去睇下，有年糕啦，哇，有馬蹄糕啦，有蘿蔔糕啦，一將呢啲擺喺屋企咧，就成個氣氛就出晒嚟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現成嘅，咁啊，假如咧你想喺屋企咧 DIY 或者係過下手印嘅話咧，咁啊，梗係要買啲材料啦，買啲餡料啦。咦，買餡料喺嗰邊喎，跟住嚟啊！哇，正啊，各位！嗱，咁咧其實咧臘腸咧都係我哋廣東咧年宵嘅主打貨嚟嘅喎，就係要嚟整啲年角啊，或者係整啲鹹薄撐啊，非常之正嘅。蓮蓉，咦，有紅蓮有白蓮嘅喎，白蓮蓉咧就比起紅蓮嚟講咧，佢就清香啲啦，個味道咧就係純正啲啦。好啦，萬事俱備啦，咁啊材料啊買齊咯噃，咁啊只撐靚嘅廚師啦。唔知香港嘅朋友，你可唔可以點石成金，做出靚嘅年宵咧？咁我哋馬上請出2大名廚好嘛？香港方面有周忠師傅，周師傅，有請，歡迎你。廣東方面就係李時昌。雙雙。香港嗰邊咧，首先出嚟接受考驗嘅咧，就代表咗我哋香港嘅2大美人，就係米雪、陳法拉出嚟接受考驗先。掌聲有請。米雪、陳法拉。靚女。咁啊，而我哋廣東方面咧，亦都係唔輸蝕啦。我哋請出嚟就係呢一個粵劇院咧最靚仔嘅叔叔盧海潮。佢都算最靚仔咁。係啊，算㗎啦，係啊。叔叔講嗰個範疇都幾靚仔㗎啦。同埋我哋嘅著名歌手李欣琳嘅。係，歡迎歡迎。嗱，咁我咧就要請教2位大廚啊，究竟要考佢哋乜嘢咯喎嚇？俾佢整下個牛角。油角，油角，哦，整油角。
講歪咗音啊，應該係油果。好嘅，考下佢哋咧就整湯圓嘅。咁啊咁啦，我哋即刻就埋位啦，好嘛？埋位啦，埋位啦。嚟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做湯圓就最緊要嗰個原材料啦，同埋嗰個水啦，唔可以太濕啦，咁啊爛白咁又放唔到落去煮啦。咁咧太乾啦又唔得㗎喎，佢會即係爆裂嘅，咁啲餡流晒出嚟㗎。人哋嚟緊啊！嗱，各位快啲去現場爽手啊！觀眾咧，一陣佢哋整咗之後咧，你哋係有機會試下嘅，比分嘅嚇。阿潮仔啊，練得幾靚啊，潮仔。炸過嚟講㗎，潮人啊！係喎。幾快就係一個。咁佢裏邊啲餡，我覺得好似太少，係咪唔夠？湯圓喎，邊個唔識整嘅？搞掂。湯得圓撳得扁係咁攞下攞下。睇清楚啲先好放落去。又要撚角邊，又要撚花邊。若果係又咁樣攣埋咧，就冇樣冇型。你平時喺屋企有冇整下啲湯圓啊？咁啊？我都試過整啊，但係好似屋企整始終好似冇喺街度食咁好味啊，唔知點解。係咪會唔會係過年先整咧？都會㗎，過年先整㗎，係會啊。但係媽咪整嗰啲好細粒㗎，冇餡嗰種啊。阿米記咧少少啦，咁啊猜糯米粉嗰陣時咧係啲水啊要分勻㗎，如果唔係乾得滯咧係包唔到㗎。喂，相當都差唔多㗎啦。幾好喎！係啊。係咪真係㗎？我見你皺晒眉頭喎。咁咧，證明佢哋平時可能都有做過㗎。周師傅，你試油果啦。你試下啲油果。喂，你唔試你評判唔到出嚟㗎喎。我一睇就得㗎啦。睇就得啦。我睇下呢度香香地喎。好啦，咁啊都要有個結果啦啊！喂，你慈祥，咁你啲湯圓你俾幾分啊？如果係10分制咧，我就俾9.5分啦。哇！9.5分，哦，9.5分。呢邊咧，周師傅。呢邊我都俾9.5，我跟住佢嘅，我跟住冇分。雙冠軍啦！友誼第一啊嘛。又係皆大歡喜。咁我哋雙冠軍。